邊個？點？不過有時我覺得萬事都有兩方面嘅，你由另一方面諗，可能其實呢個世界唔係話啲人唔中意做嘢，可能係因為佢做緊啲自己唔中意做嘅嘢啫。可能我哋係有啲嘢我哋中意㗎，但我苦心自問啊冇啊，即係我好奇怪，我諗翻自己由細到大咁多年，從來冇中意過啲乜嘢嘢嘅，除咗錢，即係好細個我對錢已經有一份好朦朧嘅愛。即係我好細個，無論遭遇咩問題咧，我記得我每一次嘅反應都係第一樣嘢就同自己講：如果我有錢，即係我細個咧，譬如你話我蕩失路咁先算啦，我唔會翻去揾我媽媽啊，揾警察啊，我第一樣嘢就係同自己講：如果我有錢，我屋企人會唔會咁容易俾我蕩失啊？我細個你知喺香港啊，成日俾人讀啲英文唔係好好，我唔會諗住進修啊點樣叻啲用，我淨係諗。如果我有錢，我唔會買呢個快譯通，我會買江湖上人稱英語1分鐘嘅劉家傑。咁以後我有咩英文功課咧，就掉俾阿劉 Sir， 劉 Sir 俾1分鐘你幫我做好佢。即係細個咧，有咩難人？我甚至連屙尿射濕條褲咧，我都會話：如果我有錢，咁如果我有錢點咧？啲尿係咪會蒸發得快啲啫？唔知。但係總之細個就成日覺得好空虛啊，因為冇得揾錢啊。我覺得嗰種空虛咧，淨係我隻狗先明白我咋。即係如果你有養狗咧嚇，各位朋友，我覺得你不妨翻屋企留意下佢。任佢最點樣開心嘅時候，佢背後都有一份好深嘅哀愁。嗰份哀愁就係源自於當你放工嘅時候，佢唔可以同你講：喂，冇換衫，出街食飯我請。佢唔可以咁樣講。因為佢冇錢，冇錢係冇尊嚴。做咗唔未？係話可以咬得兩嚿骨頭就叫有牙力。住啊，俾佢剔多啲嘢。啲狗最明白，而細路仔就同狗一樣冇得揾錢。不過細路仔好啲啦，可以喺老豆銀包度撻錢。不過呢啲唔係揾大錢啊嘛。不過除非你老豆係李嘉誠又唔同啊，我撻咗啊去買嘢，不如買個衛星電視台咯。拍手掌嗰啲就係妒忌嗰啲人啊！有邊個唔妒忌啊？每場起碼幾千人妒忌啊！真係，得我細個就真係覺得成日，唉，有咩去揾錢？唔揾錢嗰啲嘢咧，中意極都有限。譬如我青春期啦，自己認為自己最中意追女仔啊！但其實我都好長片嘅。我記得我青春期追女仔咧，最重要個女仔嘅條件咧就係佢一定要係異性。我俾你身份證睇下。哎呀，我冧你啊 F 啊，冧啊，就係咁啊咋。即係各位女士，你唔好介意我咁大嘅仔，真係從來我諗在座都冇乜邊位男士試過為任何一個女仔研究任何女性心理學嘅，係咪？係姊妹我哋係睇唔少，係咪？因為姊妹就係女性心理學啊嘛。咁同埋有邊個人曾經為過點樣為自己訂立一個追女仔嘅大計啊？人生大計冇。係嘛？好少啊！但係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做嗰樣嘢，你會咁樣噶嘛？唔係啦，我16歲之前咧就淨係追周慧敏型，咁啊至多俾人叫做毒瘤華啫。咁啊事業期咧就要追入方太，冇錯，追入方太咁啊食多啲好嘢，營養充足啲嘅搏殺。咁啊事業有成啦，可以出嚟玩下啦，咁啊要追新不了情裡面嗰個袁詠儀嘅聽啦。咁啊即係玩厭咗，你唔使掟佢，佢只要玩完。好少男士咁笑嘅呢個時候，有女士就即刻。但係真係我哋好少做呢啲咁諗咁多嘢，因為咁你追女仔你唔揾食嘅，揾唔到錢，所以到後來我知道有一個職業咧叫做姑爺仔，我有啲後悔。但係總之細個真係最緊張咧就係快啲長大出嚟做嘢揾錢，哇！有得做嘢揾錢咪最開心。果然長大咗可以做嘢揾錢啦，就發覺好大鑊啦！原來我係中意錢嘅啫噃，我唔中意做嘢嘅噃。咁真係好大鑊！你知唔知咁即係咩咧？即係你一個人中意高潮，但係唔中意做愛。你話俾我聽，你點樣可以得到嗰樣嘢咧？你做咩？我唔要呢啲嘅噃，我淨係要高潮嘅啫噃。一定要你咁樣先啊！
男兒一生有，你覺唔覺得咧？就係咁啊！當你唔中意做一樣嘢都要去做，係為咗錢做咧，就同做雞冇乜分別。咁當然做雞就好啲，就揾得多啲。啊唔係，你做醫生你揾得多啲，係咁你咪高級雞咯。係啊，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就算做醫生都好啦，你做嗰樣嘢唔係因為你中意去做，係因為為錢去做咧。喂，你應該同你啲病人講啊，黃太啊，即係我做醫生呢啲嘢咧，你唔好同人講啊。我真係覺得嗱，做嘢同做雞最相似嘅地方啊，各位就係咩咧？即係無論喺咩場合，你都會撞到一啲好討厭嘅人，係咪？你試下去各大小書局睇下咧，有關工作人士嗰欄咧好多呢啲書嘅，如何與討厭的人相處，與豬共舞，與狗共開 OT， 學習容忍賤人。你都容忍唔少咧。喂，真係有嗰個叫做學習容忍賤人。咁同學習文氣有咩分別咧？幾好啊，幾清啊，係咪啊？你覺唔覺？嗱，翻工我覺得就係成日做呢樣嘢，就係成日問屁，成日要換。你成日就會聽到，你唔得閒做啊嘛，你有第啲事，好，我做晒啦，唔緊要，得，我咩下個鑊，唔緊要，我明。啊，成日要換㗎，哇！如果你一味掛住換，你唔得閒做嘢添啊，所以我哋做嘢人咧好多已經學識忍氣，忍埋一次級。咁你成日見好多人做嘢都係咁嘅，做下。係咪？而呢個時候，嗰啲賤人就會埋嚟同你講一句工作場合裏面最經典嘅説話。喂，邊個？你唔好介意啊！我頭先咁樣講咧，係針對事，唔係針對人㗎。你就話我明。你希望忍到一日，你可以同佢講翻，哎呀邊個？我頭先咁樣嗌你咧，都係針對事，唔係針對人㗎。我諗你都明㗎，冚家鏟。人啊，我覺得話做雞已經好慘啦，做一隻文屁嘅雞更慘。